為香港拍故事之我們下一代的英文教育家。咦，咖喱導演你好。今日我哋咧嚟到呢個城市大學咧，係因為我哋要訪問一位 Rita 彭一心，佢係思情教育嘅創辦人。佢今日咧喺呢個城市大學，佢會舉辦一個青年訓練營同埋呢個模擬聯合國會議。咁所以咧，我哋嚟睇一睇佢點樣去操作同埋幫到我哋香港嘅下一代。Rita 咧喺我哋嘅製作過程入邊咧都好忙碌。嗱，我哋而家要行係咪？行去呢邊先。係啊，我哋入去睇下個班長大師嚟嘅。我哋一路睇，你行啦。行咗得嘅。呢次場面非常墟冚，超過200多位年青人一齊參與。我哋思情教育咧就係5年前開始嘅，就喺好幾年前咧睇到社會有2個現象。第一咧就係AI 已經開始高速地發展，當時未 hit 到我哋，但我哋已經知道咧，其實我哋人嘅將來一定要提升我哋嘅思維能力，而且呢一個技巧係要越早開始培訓越好。咁所以我哋當時就決定係借用辯論呢個平台，去幫助我哋嘅孩子同學生去訓練佢哋高度嘅思維模式、邏輯思維、批判性思維咁同埋呢個組織嘅能力。第二個原因咧，亦都睇到當其時咧，其實四周圍嘅我哋所謂 online marketing 咧，其實好多 retarget 嘅。佢 remarket 同 retarget 咧，就係針對小朋友同學生中意啲乜嘢，即係話佢哋嘅思維會越嚟越收窄，而佢哋嘅知識點越嚟越被 retarget 收窄。所以我哋更加需要喺呢個 AI 同埋人工智能同埋 digital 嘅世界，令佢哋快啲可以掌握到自我提升，自己去做判決，所以亦都係一個 thinking skills。就因為呢2個原因，我哋就開始成立咗思情教育。而我哋喺新嘅展示，亦都會將思情嘅思變為思想嘅思，係思想里程嘅一個教育。SCMUN 2025. At Sea Change 5 years ago, when we embarked on this journey, we've made that change. It's much more personalized, much more prompt, and much more incentivizing. 首先，英文係一個窗口啦。作為中學生，你有英文，你可以考大學，你可以揾你嘅夢想，可以去你嘅 dream job， 可以讀你想讀嘅科。作為一個年青嘅工作或者揾緊你自己嘅路向，有英文你可以多好多條路。第三就係我哋 English Plus， 嗰個 Plus 就係個思維模式。我哋成日都係有腦筋、有腦袋，諗嘢快。你喺你做任何一件事，四周圍嘅人就會俾機會你。成長嘅年代咧，其實係基本上冇乜父母嘅出現嘅，週六日都唔會見到。不過我哋點都會堅持嘅星期日嘅就係我爸爸點都會帶我哋游水，所以冬天都游冬泳，8度6度呢啲都係鍛鍊嚟㗎，所以唔會話好錫身。咁我好感激咧，呢啲鍛鍊其實就係我哋最大嘅 memory。其實細個咧，我哋嘅環境冇乜得睇書嘅，咁所以咧，我細個小學係基本上未睇過一本英文書，真係講都唔信。好多謝我爸爸喺5年班嘅時候，見到我哋暑假冇嘢做，逼我哋睇咗第一本英文書。第一本英文書得40頁，啲字係好大嘅，用咗我3個月時間睇40頁，哇！簡直係痛苦折磨。但係好感激佢逼我行咗呢一步，所有嘅嘢只係越嚟越容易。通常第一步最難，跟住就開始慢慢要睇啦。之後去到中學唔睇都唔得啦，尤其是轉校，我由聖 Mary 轉咗去 DGS， 嗰個關卡其實好大個 gap， 咁我要用好多嘅努力去跳到去下一步。咁所以跳過第一步之後又跳過下一步，咁慢慢一步越嚟，每一步就越嚟越細㗎啦，都要跳，但係越嚟越容易。咁我哋希望呢，將我呢個經歷都可以同其他人分享。我好明白，由第一步最難，到第二步冇咁難，到越嚟越容易，去到卓越嗰個道路。
咁我都希望將呢一個英文 plus 嘅呢個 ticket， 思維加英文可以俾到更多嘅學生，令佢哋揾到佢自己嘅 ticket。女兒已經參加了很多年了，應該已經參加了7年。那麼聯合國模擬，她是參加了第3屆了。咁我有嘅得着咧，係因為我可以學到好多唔同新嘢，除咗可以學到啲 debating skills 同 English skills 之外咧，我都可以學到關於而家啲what the world is happening right now。咁我希望今年我可以學到更多關於 African country 嘅時事，因為我而家代表嘅係People's Democratic of Congo. I really enjoy debating, and hopefully in the future I can go more professional and like represent my school. And also I want to be a lawyer in the future, so I hope this can be good practice as it's public speaking as well. 一路以嚟，我女都係跟 C Change 一路學緊譬如 critical writing 啦，咁覺得都幾好。咁跟住就發覺呢個識嘅 MUN 喎，咁不如試下啦。咁因為我覺得 MUN 係一個好好嘅訓練咯。除咗訓練佢哋可以有 public speaking 之外啦，亦都可以由寫嘢啦、做 research 啦，亦都係 persuade 人哋啦。咁再加埋就一齊成個 teamwork 去寫 resolution 係好好嘅一個學習機會。I feel like it would be an incredible learning experience for meeting different people, and also I'm inspired by my siblings and my relatives or something because they all joined MUN and they said it was a wonderful experience and they met a lot of new people, made a lot of connections. 其實SCMUN 喺香港咧，其實係籌辦得非常好啦，好有規模啦。佢可以咧喺唔同嘅領域咧都學到唔同嘅技能㗎。咁譬如 negotiation skills 啊，點樣同啲 delegate 一齊去合作啊。咁我覺得喺香港嚟講咧，其實喺 SCMUN 呢個skill set 咧，其實係好特別咯。咁同埋亦都會仲有一個機會咧，係可以去到 overseas 嘅喎。咁嗰個機會咧，其實係更難能可貴啦，同埋一個令佢哋可以 grow 一個成長嘅一個經驗嚟嘅，所以非常之好。我哋其實就唔係淨係做英文嘅，我哋做 English Plus。English Plus 嘅 Plus 嘅意思就一定有邏輯思維。我哋成日有腦啊，即係 critical thinking。我哋有個思維能力，咁就可以喺我哋個生態圈度。其實 English Plus 就1、2、3、4去到香港代表隊嗰度打英文辯論。Again， 唔係要你做辯論員，但係要佢有清晰嘅思維能力同埋好好嘅說服力。即係 think and speak 呢兩個就係我哋嘅梯級。再去到模擬聯合區就係國際隊啦，咁就可以由香港去到 UK、US、Oxford、Harvard 嘅 MUN 嘅模擬聯合國啦。咁再去到就係最後一步就再提升到我哋港隊啦。咁港隊就每年嘅 US Nationals 全美國公開賽同埋牛津嘅公開賽。咁當然啦，我哋其實每年都會有一啲嘅獎學金，亦都有啲獎項俾老師嘅，我哋會支援學校嘅老師。咁所以我哋呢一個 Hong Kong IEA 係香港創新教育協會咧，係一個慈善團體，就係希望俾到一啲支援老師，認可欣賞翻我哋老師嘅努力之餘，亦都可以支援到有需要嘅同學去到外國嗰度去參賽。咁其實喺咁多嘅賽事咧，有我哋首先演說啦，所有嘢都係要由基礎功開始。其實呢個係訓練佢嘅自信心同埋佢嘅自己嘅一個創意思維。因為由細開始咧，我哋好想保存到佢嗰個火、嗰個 fire 個 spark。咁到再大個就可以去到辯論啦。咁通常咧就係高小同初中開始，因為佢有多種知識點同材料啦，咁佢就可以去參加辯論比賽。咁呢個就係好好去鍛鍊個邏輯思維嘅一個模式啦。咁當然最後就可以去到聯合國啦。而家今年2025年係 AI 嘅時代啦，咁 AI 係一個大嘅，今年係一個好大嘅、好緊要嘅一年。AI 時代，我哋對語言嗰個了解又有咩改變呢？其實 AI 造就到我哋可以有一個非常之高度個性化嘅學習。咁個性化嘅學習就係，假如你中意足球，佢中意跳舞，我中意藝術，咁其實每個人學嘅應該不一樣。因為佢興趣不一樣啦。第二就因為我嘅知識點同你嘅知識點唔一樣，大家嘅資料庫唔一樣，所以學嘅程度亦都係要唔一樣。咁所以我哋嘅 Think and Speak 就係我哋人工智能嘅自學平台，就已經喺20間學校應用，嚟緊都會有多幾十間學校，就希望做到好玩個性化嘅學習，有動畫練習同埋人工智能嘅一個評估，令到佢哋學多咗詞彙、英文嘅用法 English usage， 所有嘢嘅將來嘅寫作同埋表達都會提升。
咁希望你揾到我哋呢一隻新嘅 mascot 啦，咁喺四周圍都會出現見到，尤其是喺我哋今年模擬聯合國裏面。希望將我哋已經係20間學校嘅英文人工智能平台，可以有更多嘅學生可以使用，令到可以助力到更多嘅學生。因為咧，而家喺香港其實 DSE 嗰個英文嘅合格率咧，大概由過咗幾年係徘徊喺58至61.2。換句話，即係嗰個所謂嗰個合格率係3-4成嘅啫。調翻轉講係有58至62%，其實係唔合格，過唔到 DSE 3分，亦即係冇辦法入大學或者揀到自己想讀嘅科同學院。咁所以呢5-6成嘅學生就係我哋希望盡量，除咗香港同外國都係盡量希望佢哋有英文有提升，就攞到個 ticket 去佢哋嘅下一步。咁所以第一就我哋嘅自學平台 Think and Speak 啦，就係 Thinking and Speaking 啦，就會係推廣到可以俾更多人使用。咁就有詞彙啦、英文用法啦、聽說讀寫全部都會包含㗎啦。咁第二步咧就係我哋希望我哋嘅知識可以去 share 到，共享俾更多嘅學校同老師。咁所以如果參加咗我哋 HKIEA 香港創新教育學協會嘅呢一個慈善團體嘅成員咧，我哋都喺每一個月會推出我哋一啲新嘅教材同新嘅小貼士，俾更多嘅老師同埋家長可以使用。其實咧，我覺得香港咧有好多特別嘅優勢。我哋喺中西文化嘅交匯啦，咁其實我哋好識得將我哋嘅嘢轉型，令到我哋亞太區咧有一個好大嘅應用點嘅。咁我好希望嘅就係我哋 Education Technology， 我哋香港嘅公司，大家都一齊進步。而且我哋喺師庭教育將最好嘅可以融入一體，令到我哋嘅 EdTech 可以跑出喺世界嘅地位上面都提升，睇到香港成功嘅公司喺國際嘅跑道上面成功，亦都可以做一個領航者。我哋 Sea Change Education Group 其實有3個大嘅 pillar。第一就係 Sea Change 學院 ，Sea Change Education Learning and Teaching。而第二個咧就係 Sea Change Experience， 就我哋嘅師情嘅體驗式學習。咁我哋專門咧就搞每年大型嘅演講比賽啦、辯論比賽同埋模擬聯合國，亦都會帶到去代表香港嘅英文辯論隊參加國際嘅賽，例如 US Opens 同埋英國嘅 Oxford Nationals。最後咧就我哋第3個 pillar 咧就係我哋嘅 Sea Change EdTech， 就係我哋嘅教育科技。咁我哋有自己研發嘅自學平台啦，喺英文嘅全方位咧，咁不論係聽說讀寫裏邊，由小學、中學到大學同埋 Young Professionals， 我哋都可以兼顧佢哋嘅英文學習。咁就有我哋嘅AI Ari 陪伴我哋嘅學生學習。咁當然啦，裏邊亦都會有好多個性化體驗，令到我哋學生可以更加少嘅時間學到更加多嘅嘢。而今我哋嚟到呢度點解呢？嚟到我哋 Sea Change 學院啦，就因為我哋好多嘅小朋友、好多嘅學生都等緊，就係我哋完咗一個 Holiday Camp 嘅體驗。咁佢哋學識咗演講嘅7部曲，今日咧就將會喺觀眾前面展現自己嘅才華啦。家長可以去我哋九龍嘅分校或者港島區啦，咁九龍就喺九龍塘，咁港島就喺數碼港嗰邊，咁而且我哋有線上同埋線下，所以如果即係唔方便就可以 online 啦，咁如果唔係就嚟我哋分校，咁我哋都有老師專門去學校有到校服務嘅，最緊要擴闊班小朋友嘅視野咯。